各位蓮友，南無阿彌陀佛。昨日啊，我哋講述咗淨土宗嘅淨土教法，佢所依據嘅經典係淨土三部經，亦都就係講我哋嘅淨土教係依據淨土三部經而開顯嘅。呢個淨土三部經正係我哋凡夫能夠用以成佛之道，係與我哋根基相應之法。呢個法啊嘅根源我哋揾到啦，佢嘅源泉就喺三部經。但係法到今日，從佛當年講三部經開始，已經2000幾年啦。呢2000幾年啊，淨土教法嘅傳承情況點樣咧？亦都就係講淨土教祖師嘅法脈係點樣嘅傳承到今日嘅咧？任何一個教法，如果係冇傳承，呢個法第一種可能就係斷咗噶啦。而家好多宗派法脈已經斷成噶啦，包括我哋中國嘅八大宗，而家有幾個宗派仲係有法脈喺度傳承啊，唔多噶啦。禪宗當年咁興盛啊，全天下都係禪子，但係而家開悟嘅禪師有幾位咧？無論出家在家開悟嘅人有幾個咧？冇開悟嘅人，禪宗呢個法脈嘅傳承就係斷啦。我哋平時舉辦嘅所謂嘅傳法，亦都係形式而已。喺當年寺院嘅傳法，嗰啲係真嘅，以心傳心，以心印心。我開悟啦，你亦都開悟啦，然後我同你心心相印。我係咁樣，你都係咁樣，咁樣先係真傳法啦。而家只係做個形式而已。點解咧？因為開悟嘅人太少啦，等於講法脈嘅傳承斷絕啦。咁樣淨土宗咧，佢亦都有佢嘅法脈嘅傳承，就會好似剛才我哋講三部經係佢嘅源泉，但係呢個泉水裏邊流出嚟嘅水，要流到今日，要經過幾個過程，要經過一代一代嘅祖師傳承到今日，叫佢呢個水唔變味道，叫呢個水唔變味道就係清淨嘅傳承。如果相反啦，呢杯水從佛陀傳到我哋呢度，我哋將佢摻雜咗啲味道，摻雜咗啲甜嘅，傳俾你，你再摻雜啲酸嘅，再傳落去，以後你個水就唔能夠飲啦。點解？清淨嘅水被我哋染污啦。呢個法脈嘅傳承非常重要嘅。淨土宗淨土教法亦都佢有佢嘅法脈嘅傳承，就係祖師嘅法脈傳承。我哋知道淨土教法係邊個創立嘅咧？係邊個發起嘅？係邊個創立嘅淨土教咧？係邊個發起咗48大願？係邊個用兆載永劫嘅修行完成咗48個大願？係邊個成咗號稱阿彌陀佛嘅咁樣一尊佛？係邊個建立咗西方極樂世界？係邊個為我哋準備咗往生嘅方法？係邊個喺我哋臨終嘅時候到我哋嘅面前嚟接引我哋？係邊個啊？阿彌陀佛。咁樣邊個建立咗淨土宗嘅教法咧？邊個創立咗淨土教法咧？阿彌陀佛。往生嘅方法亦都係為我哋考慮好啦，最後佢亦都為我哋完成啦，其他佛係冇參與。最後嚟接引你嘅時候，亦都係阿彌陀佛嚟接引，其他佛菩薩係冇參與。所以講
西方極樂世界建立，以及我哋往生嘅方法，以及往生嚟攝取我哋嘅呢個人同其他佛菩薩係冇任何關係嘅，唯有阿彌陀佛一人所做。咁樣好啦，正統教嘅建立者、開創者就係阿彌陀佛。咁釋迦牟尼佛做咩咧？釋迦牟尼佛冇為西方極樂世界添一塊磚一塊瓦，佢做乜嘢啊？佢一個介紹弘揚者。釋迦牟尼佛只係做呢件事，係冇做第二啲嘅。佢只係到處同人哋講，有世界名曰極樂，其土有佛號阿彌陀。你念佢嘅名號，佢就能救你往生。佢係做咁嘅事嘅。所以講西方極樂世界，或者講淨土教法嘅開創者、建立者係阿彌陀佛，介紹弘傳者釋迦牟尼佛，仲有十方諸佛。十方諸佛呢個弘揚淨土教法、弘揚西方極樂世界、弘揚阿彌陀佛嘅名號，亦都唔係佢自己嘅力量。十方諸佛佢弘揚西方極樂世界呢個淨土教法，亦都唔係佢自己嘅力量。邊個力量？大家知唔知道啊？阿彌陀佛嘅力量。阿彌陀佛當年有發咁樣一個17大願。17大願講，我有一天成佛啦，十方諸佛都要稱揚讚歎我嘅名號。有一尊佛唔稱揚讚歎我名號，我唔成佛。而家佢成佛啦，果然十方諸佛稱揚讚歎佢嘅名號，亦都就係弘揚介紹佢嘅淨土。所以十方諸佛做咩事咧？弘揚介紹者，唔係淨土教法嘅創立者。大家記住，開創者阿彌陀佛，介紹流通嘅人十方諸佛。咁樣喺我哋呢個世間就係釋迦牟尼佛。你睇淨土宗法脈嘅傳承而家就開始啦，係咪啊？從阿彌陀佛傳俾釋迦牟尼佛，呢叫佛佛相傳。從釋迦牟尼佛傳俾邊個咧？傳俾咗我哋地球嘅人啦。地球喺印度出咗一個大菩薩，叫乜嘢？叫龍樹菩薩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祖師啦。除咗佛，佛咁就唔使講啦，佛肯定係祖師啦，佛祖啊嘛。咁樣真正嘅祖師就從龍樹菩薩開始嘅。呢個係我哋淨土教法喺印度嘅祖師，叫龍樹菩薩。而家就開始祖師嘅法脈傳承啦。龍樹菩薩係咩人呢？龍樹菩薩出生喺2至3世紀，喺釋迦牟尼佛滅度後700年左右。佢出生喺南印度。普通人點樣咧？呢個人極端聰明嘅，世間嘅學問啊，喺10幾歲啊嘅時候基本上通達啦。世間所有學問啊，唔係一般嘅學問啊，咩婆羅門教典啊，佢睇咗幾次都會背誦啦。呢個聰明唔係一般嘅聰明，係太聰明啦。世間所有學問睇一次咧，就馬上就識噶；學一次咧，就馬上就能夠明白；多睇2次，就馬上能夠背誦嘅，叫聰明異常。咁樣一個人啊，咁樣聰明過頭啦。世間學問咧都學得差唔多啦，然後幾個朋友咧，佢幾個朋友亦都係聰明人啊，亦都係一時嘅豪傑啊，聰明過頭啦，就開始咧就出啲鬼主意啦。咩出鬼主意咧？想人生要享樂，點樣享樂咧？3個人諗一諗，咩地方最享樂咧？皇宮裏邊最享樂，咁我哋就到皇宮裏邊去享樂啦。普通人你點樣能夠入皇宮咧？你只有皇親國戚啊，先能夠到皇宮去享樂噶嘛。佢哋話我哋點樣去咧？於是就揾一個幻師，印度嘅幻師學隱身術，就學咧將身體啊隱住隱沒啦。到幻師嗰個地方啊，幻師俾佢哋配咗一種藥，藥咧俾咗呢個龍樹菩薩啊，攞嚟用個鼻聞一下。佢話你呢個藥裏邊嘅藥係用咗70味藥，中草藥製成嘅。
你睇呢個菩薩聰唔聰明？佢聞藥而知道佢裏邊嘅成分啊，70幾種啊，佢一聞就知道啦。呢個幻師啊，一睇呢個問題人太聰明啦，就將呢個教俾佢哋啦，就將隱身術教俾佢哋啦，教俾佢哋，佢哋就到皇宮去享樂啦。佢同嗰3、4個朋友每日晚上啊，去做乜嘢咧？去侵凌宮女，就係講同呢個皇宮裏邊嘅女人去瞓覺，做呢種事。但係人哋唔知道啊，因為佢會隱身啊嘛。入去嘅時候，人哋係睇唔到嘅；出嚟嘅時候，人哋亦都睇唔到嘅。來去影去無蹤。但係咧，過咗幾月之後啊，裏邊有問題啦。咩問題咧？好多宮女啊，個肚都變大啦。當然呢個唔係肥胖嘅，呢個有問題啦。咁呢個肚變大啦，呢個當然就俾人哋發現啦，有問題啦。咩問題咧？國王就唔高興啦。點樣可能咧？我哋呢度有咁樣嘅事咧，都係太監，點樣可能出咁樣嘅事咧？皇宮裏邊穢亂不堪啊，就捉到一啲肚子大嘅宮女嚟審問啦。話你哋到底啊做咗啲咩事啊？係咪要同人哋有咩嘢啊？宮女話冇啊，真係冇啊。我點樣會咁樣嘅咧？佢話晚上瞓覺嘅時候，好似一條發夢一樣，有人嚟睇人又睇唔見，咩都唔知道，但係感覺有，唔係冇感覺嘅。皇帝話你哋胡說八道，點樣可能有咁嘅事咧？於是咧，國王咧就召集大臣啦，大家商量話呢個到底係咩一件事咧？有一個老臣好有智慧，佢話呢個有2種可能。第一種可能啊，有可能係鬼魅作怪。因為睇唔見摸唔到啊嘛，有可能係鬼魅啊。呢啲另外嘅嗰種生命，我哋肉眼係睇唔見嗰個生命喺度作怪，呢個係一種可能。另外一種可能咧，係擾人搗亂。擾人指乜嘢咧？就係指嗰啲邪術嘅人，有啲擾法嘅人，話呢啲擾人搗亂。佢話好，呢2種可能都有嘅，冇關係嘅。呢個老實人出咗一個主意啦，佢話如果我哋知道係鬼祟作亂嘅話，我哋可以用符咒嚟消除；如果係擾人搗亂嘅話，我哋可以派士兵將佢哋砍殺，將佢哋殺咗。呢個老臣就出咗呢個主意啊！出咗個咩主意咧？今日夜晚啊，我哋喺走入皇宮嘅路上邊咧，包括皇宮裏邊，全部咧俾佢鋪上一啲稻草灰，就喺路上面鋪上一啲嗰啲草嘅灰，燒嘅嗰個灰。佢話如果係妖魔鬼怪嚟啦，係冇痕跡嘅。如果係人入嚟咧，擾人入嚟咧，佢地下肯定會留下嗰個痕跡嘅，佢能夠隱身，但係佢嘅腳印可能仲喺度嘅。呢個老臣啊，出咗呢個主意之後啊，呢個國王就照辦啦。當日晚上啊，皇宮地上嘅4處都係灑滿咗呢啲稻草灰。龍樹嗰個時候啊，仲係唔係個菩薩啊？佢仲係凡夫啊，同幾個朋友啊又嚟啦。佢唔知道呢件事啊嘛，就入去啦。入去咗之後啊，嗰啲士兵因為都埋伏好啦，呢個國王啊，稻草灰整好之後，呢個城門之外全部都埋伏住士兵。佢哋幾個人仲以為啊係冇事一樣，好似往常一樣，以為你哋睇唔到我大搖大擺咁喺裏邊行啦。結果腳印都全部留喺嗰個地方。士兵發現之後，馬上通知國王講有人入嚟啦。國王就講啦，將呢個宮門咧就閂埋，然後咧就攞嗰個刀向嗰個腳印啊嗰個方向斬，向空中去斬。國王亦都親自出嚟啦。呢個時候啊，就亂刀斬落嚟啦，向嗰幾個腳印啊，佢哋總共去咗4個人，包括龍樹，去咗4個人，結果就開始斬落嚟啦。斬落嚟之後，呢個幾個人走入嚟，國王亦都入嚟啦，指揮啊，親自指揮去斬啦。結果龍樹呢3個朋友啊，全部被殺啦。當場就被斬死啦。咁龍樹咧聰明啊，聰明就係聰明噶啦。佢點樣聰明咧？佢走喺呢個國王嘅身後邊，國王喺前面行咧，佢就有踩住呢個腳印，佢就踩住嗰個腳印，企喺嗰個地方。國王再行，佢就再踩佢個腳印，咁樣就逃過咗一難啦。逃過一難之後啊，呢次走甩咗，但係心裏邊覺悟啦。覺悟係乜嘢咧？諗一諗，本嚟呢次呢個人生啊，係由於慾望引起嘅。本嚟呢次係一個快樂之旅，但係咧仲爭啲嘢得殺身之禍。咩原因咧？就係因為我嘅慾望造成咁樣嘅結果。佢感受到啲乜嘢啊？
感受到人生嘅痛苦，正係隨住愛欲而嚟嘅。於是咧，佢講咗幾句話，佢講咗乜嘢咧？佢話欲為苦本，呢句話改變咗佢嘅一生啦。呢個觀念改變啦，龍樹菩薩嘅一生啦。佢感悟到欲為苦本。咩叫欲為苦本呢？我哋所帶嚟嘅痛苦都係由貪欲心所造成嘅。無論你係好財好色好乜嘢好乜嘢，到最後都係俾你帶嚟身心嘅痛苦。於是佢又講欲為苦本，眾禍之門。所有災禍都係由於呢個貪欲心呢個門打開啦，先至將呢個災禍引入嚟嘅。敗德危身，皆由此起。敗壞咗德行，係害咗身體。佢親眼睇到佢幾個朋友被殺嘅，佢自己係冇被殺咧，係因為佢有啲小聰明。敗德危身，皆由此起，都係由於呢個欲望俾自己帶嚟咗諸多嘅痛苦。於是佢老人家就出家啦，就捨棄咗一切出家啦。龍樹菩薩嘅出家因緣就係咁樣出家嘅。出家咗之後聰明3個月盡通小乘三藏，3個月時間小乘佛法三藏睇完啦，睇明白啦，都會背誦啦。你睇聰唔聰明啊？喺社會上聰明啊，走到佛門亦都聰明啊。呢個智慧係上一生帶嚟噶。到咗佛門之後3個月盡通小乘三藏，因為佢出家嘅時候喺小乘佛法嘅化區。睇完咗之後，佢話小乘佛法不過如此，一睇就明啦，冇咩好睇噶。於是咧，佢到處行啦，去到北方，佢從南天竺，從南印度走到北印度，碰到一個老比丘、老修行，就俾佢一本大嘅書叫《摩顯》，但係大乘佛法嘅經典，可能係方等經、方等部嘅經典。呢個龍樹菩薩又用咗3個月，又睇明白啦。睇完咗之後，又盡通道理啦，而且有啲疑問，經理裏面仲回答唔到嘅，於是佢就到處揾佛經。喺呢一路上揾嘅時候經常同人哋辯論，內道外道盡釋辯服，就係內道嘅，例如有佛門嘅出家師傅，呢個大法師都辯論唔過佢㗎。外道就唔使講啦，外道俾佢幾句話就俾佢打發到嗰個地方去啦。所以話內道外道都冇人嘅智慧能夠超過佢嘅，於是係心生傲慢。佛教都冇咩了不起啊，佢世間法都通達啦，佛教佛法出世間法都通達啦，出世間所有嘅法都冇咩了不起啊。於是咧，自己起咗大傲慢心。就喺呢個時候有一尊大龍菩薩睇到龍樹菩薩出問題啦，傲慢心起嚟啦。大家知道慢魔入體呢個嘢係非常可怕嘅一件事情嚟噶，知道佢快墮落啦，於是咧就帶佢到龍宮裏邊去睇經書啦。喺呢一點上面大家要注意，學佛最大嘅障礙就係貢高我慢，呢個係障道之本。好似龍樹菩薩咁聰明嘅人第哋傲慢一啲，仲有啲資格。我哋咧，我哋傲慢連資格都冇噶，係咁樣嘅。咁如果一旦傲慢嘅話，想走入佛門，想了解佛法，非常嘅難。咁樣呢個龍樹菩薩被大龍菩薩帶到邊度咧？帶到龍宮去啦。龍宮裏邊有一個圖書館，呢個圖書館裏邊嘅書就太多啦。當時呢個到咗龍宮嘅圖書館之後呢個大龍菩薩就同佢講：你唔係話世間嘅經書好少嘅咩？你嚟睇下我哋呢個龍宮嘅圖書館啊！去咗之後，你其他嘅經書都唔使睇啦，你先睇《華嚴經》，小本《華嚴》10萬幾，48品，咁就好多噶啦。中本《華嚴》498800幾，1200品，咁就太多啦。龍樹菩薩一到咗龍宮睇到小本《華嚴》，睇到大本《華嚴》之後
當時咧就嚇呆咗啦，因為佢冇睇到咁大部嘅經典嘅，而且咧極其智力都好難理解《華嚴經》。仲有一部經典係幾大咧？咁就更大啦，叫大本華嚴。呢個大本華嚴係幾大啊？咁就大到不得了啦，係10個三千大千世界化為微塵數嘅偈子。佢嗰個品有幾多品呢？係一四天下化為微塵之品。呢個大本華嚴啊，同大家講啊，龍樹菩薩都睇唔明白嘅。你唔好以為佢係菩薩啊，大本華嚴啊係唯佛先能夠知嘅，只有佛才能夠了知。中本華嚴要住地菩薩先能夠了知，地上菩薩先能夠了知嘅。小本華嚴要初住位以上嘅菩薩先能夠進修，先能夠學習噶。阿羅漢聽唔明白噶，阿羅漢聽咗華嚴經係如聾似盲啊，就好似聾嘅，好似盲嘅一樣噶。所以話華嚴經對應根基係佢何等根基啊？好啦，龍樹菩薩到咗龍宮之後啊，一睇到呢個華嚴經，當下就折服咗呢個傲慢心啦，就諗啦，佛法博大精深啊，呢個唔係自己睇嘅嗰幾本佛經咁簡單啊。於是咧開始喺龍宮潛修研讀啦。後嚟傳到我哋世間嘅嗰個華嚴經啊，而家我哋睇到華嚴經就係佢從龍宮裏邊請出嚟嘅。以前阿羅漢喺呢個華嚴會上係聽唔明白噶，亦都睇唔到噶，如聾如鼓，眼睛係盲嘅，好似盲嘅一樣嘅。所以話係龍樹菩薩從呢個龍宮裏邊將呢個華嚴經請出嚟嘅，請出嘅係小本10萬偈，傳到中國咧，而家有45000偈，仲跌咗一半有多嘅，就係呢個偈啊，仲跌咗一半嘅。咁呢個龍樹菩薩從此以後啊，大弘佛法，現生證得歡喜地。現生啊，佢在世嘅時候啊，證得咗地上菩薩、初地菩薩嗰個果位，最後咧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啦。呢個龍樹菩薩，唔好講話喺我哋淨土中，喺一代佛法當中啊，後稱佛陀第二噶，喺我哋大乘佛法裏邊，而且係8宗共祖，傳到中國嘅8大宗派，通通尊龍樹菩薩為祖師嘅。淨土宗佢係祖師，禪宗佢亦都係祖師，密宗佢就更係祖師啦。密宗嗰個大日如來經，佢係從南天鐵塔將呢個大日經請嚟嘅，佢係8大宗派嘅祖師，就係中國嘅8大宗派，佢係每一宗派嘅祖師，所以講話係8宗共祖。咁樣龍樹菩薩啊，其實最應該做淨土宗嘅祖師，點解咧？其他嘅人啊，有啲往生到呢個地方，往生到嗰個地方，而佢咧最終歸宿係往生安樂國啊，最終往生到西方極樂世界嘅。呢個龍樹菩薩淨土思想係乜嘢咧？就係對淨土宗嘅貢獻喺邊度咧？係佢寫咗一本論，叫《十住毗婆沙論》，裏邊有一個品叫易行品。佢喺易行品裏邊啊，講到咗淨土教法嘅修行，以及淨土教法之外嘅一代釋迦佛教法嘅不同點，有咩唔同咧？佢當時啊係以達到不退轉位嚟代表上乘佛道嘅難同埋易。經典裏邊有咁一句說話，佢話佛法有無量門，如世間道。佢話佛法啊，能夠成佛方法啊，有無量門。我哋講84000法門太少啦，84000仲有數。佢話俾你係無量門，佢講得冇錯。84000其實只係一個數字而已，代表亦都係無量。佢話成佛之道啊，有無量個門，有無量條路。佢話如世間道，就好似世間嘅道路一樣。世間有2種道路，佢咁樣比喻嘅。一種咧，佢話有啲道路行走係難行道，有啲道路行走係易行，叫有難有易。下面一句話叫陸道步行則苦，水上乘船則樂。佢打咗一個比喻嘅，佢話世間啊呢個道路有2種道路，一種係陸上行嘅路，你從澳門行路去一個地方，然後咧
仲有一種道路咧，係咩道咧？係水上乘船則落。你從一個地方到另一個地方，你唔好你行路，你坐船去。呢個陸道步行啊，就當然扶啦。水上乘船唔需要你嘥你嘅力，就當然係落啦。嗰時候仲冇飛機，嗰時候有飛機咧。龍樹菩薩會比喻咩咧？陸道步行則扶，天上坐飛機則落。因為坐船同埋坐飛機，佢係一件事嘅，都係借助船力同飛機嘅力量。所以佢講乜嘢？佢話釋迦佛嘅一代教法有兩種，一種叫難行道，佢將佢歸納為一大類，係難行道。難行道似咩咧？好似陸上步行，就好似咁樣行咧。你同我呢度做到嗰個地方去啊，行到廣州啊，同埋你坐船到廣州係兩件事嚟噶。你從珠江坐船到廣州，佢係好容易啊。你行路嘅話，你就攰啦。你一步一步咁樣行過去啊。所以講，佢話陸道步行則扶。陸道步行係靠自己嘅力量行到嗰度嘅。大家記住，一個係陸道步行則扶，佢難，因為難所以扶。仲有一個咧，如水上乘船則落，呢個容易而且快樂。然後下面一句話佢講啦，菩薩道亦如是，就係菩薩想成佛嘅道路亦都係咁樣嘅。佢話一種咧係以勤行精進嚟成佛嘅，勤苦修行，精進不懈，經過無量劫嘅修行，而且難行能行，苦修苦行，最後咁樣成佛啦。呢個係一種方法。仲有一種係以順方便，以行疾至，阿惟越致地。呢句話咩意思咧？另外仲有一種方法咧，係唔使勤苦修學嘅。佢話只要以順作為方便，然後以行疾至，非常容易嘅疾至就係好快咁到咗不退轉位，就到成佛嘅呢個佛道。大家聽唔聽明白啊？龍樹菩薩將一代釋迦牟尼佛嘅教法分為兩種，一種難行，一種易行，一種痛苦，一種快樂。難行道似咩咧？好似陸上步行則扶，易行道如水上乘船則落。呢個易行道正係淨土宗嘅教法。除咗淨土宗教法之外嘅一切法門，都係難行道，都係要你自己一步一步嘅行去嘅。而淨土宗唔係嘅，淨土宗係成佛願力往生西方嘅。記住成佛嘅願力。坐船係靠咩力量啊？大家知唔知道啊？靠你力量咩？你又冇落去游泳，點樣靠你力量？係靠船力啊嘛。咁啊往生係靠佛力，係靠他力啊嘛。好啦，喺成佛嘅道路上面，大家而家就要有一個理念啦。要想成佛，要想了生死，有兩種道路，一種係難行道，但係除咗難行道之外，仲有易行道。一種道嘅修行好苦，一種道嘅係好安樂。所以有人講，有啲人話學佛就應該苦修苦行，咁就唔一定嘅。咁龍樹菩薩祖師佢點解講話有安樂道有易行道咧？你冇聽過，因為你係冇善根去聽聞。特別係走入淨土宗，走進淨土門。如果你學佛，學其他嘅教法，學釋迦牟尼佛一代嘅教法，其他嘅教法你越修越苦，越修越難，咁啱啦。咁冇錯噶，但係如果你走入淨土宗嚟咧，越修越感覺到苦，越修越感覺到越攰，越修越感覺到越難。你記住，你出問題啦！你喺邊度出問題咧？你對淨土宗嘅教法喺教理上出問題啦。呢個唔係祖師嘅錯，亦都唔係佛嘅錯，係你自己嘅錯，係你理解錯啦。唔係嘅話咧，點解龍樹菩薩佢講嘅呢個係易行道咧？咁係你理解錯啦。所以講喺一代佛法當中啊，大家要記住有苦修嘅，亦都有易行安樂噶，亦都有難修苦修，亦都有易行安樂。千萬唔好以為學佛都係要苦修嘅，咁就錯啦。釋迦牟尼佛曾經教導過我哋，佢話無益之苦要遠離啊，無益嘅苦要遠離。好多人就認為學佛必須要苦，我同你講啊，佛教嘅苦修一啲都唔算苦啊。當年佛在世嘅嗰啲苦行外道，都比我哋佛門嘅修行方法苦得多啊！包括嗰個謗佛謗法嘅提婆達多，提婆達多唔係另立僧團咩？
破和合僧另立僧團，佢講到裏邊嘅教法比釋迦佛嘅教法要苦得多啊！但係苦因啊，未必得落果噶，唔係話一味嘅苦就能夠成佛噶，一直打耳仔就能夠打出個佛嚟咩？所以話大家要知道無益之苦要遠離。咁樣特別係聽到我哋祖師講學佛有兩種方法，一種係難行苦修，一種係易行安樂。咁你就要注意啦，你要選安樂道，特別係你走進淨土法門。有人講成佛邊有咁容易啊？往生邊有咁容易啊？邊有咁便宜嘅事啊？我同你講出呢句話嘅人，如果係出於佢之口咧，呢個係可以理解嘅。如果出自於口稱弘揚淨土嘅人，如果咁樣嘅人去講，呢啲係淨土中嘅悲哀，亦都係佛教嘅悲哀。點解咧？因為易行道呢個係龍樹菩薩講噶，容易啊！咁樣講法係違背咗祖師嘅教言。咩原因呢？不知彌陀願，不知釋尊教，不知諸佛讚，不知祖師勸。對淨土嘅教法根本就唔了解。龍樹菩薩係咩人啊？龍樹菩薩係八宗之祖啊！我同你講，無論出家在家嘅學佛嘅人啊，如果唔了解龍樹菩薩，唔知道龍樹嘅人，等於係咩人啊？等於係世間人，唔知道自己有祖宗。點解咧？因為中國嘅八大宗派都係從佢嗰度流傳落嚟嘅，喺我哋世間流傳嘅佛法都係從龍樹菩薩嗰邊過嚟嘅。如果你唔知道龍樹菩薩，唔知道易行道，咁你仲唔係一個學佛嘅人啊？呢個係龍樹菩薩佢嘅具體思想，我哋又冇心講啦。但係講到佢喺淨土中嘅呢一點咧，大家要了解呢個理念，要注意啊！佛法裏邊有難行道，亦都亦有易行道，有苦修法，亦都有安樂易行之法。呢個觀念大家要建立啦。特別係淨土中，佢就係易行嘅安樂道。好啦，呢個係我哋淨土中嘅，亦都係八宗嘅共祖龍樹菩薩。仲有一位咧，亦都係印度嘅，叫天親菩薩，亦都叫世親菩薩。有啲叫世親，有啲翻譯成世親嘅。我一般都叫天親。呢個天親菩薩咧，係喺釋迦牟尼佛滅後900年喺世間出世嘅，就係公元4到5世紀出世。天親菩薩出生喺小乘嘅化區，就係小乘佛法流行嘅嗰個地方。佢出咗家之後咧，亦都係修學小乘佛法。佢有兄弟3個人，佢嘅哥哥亦都係菩薩，叫無着。呢個係真菩薩。佢喺修行嘅時候，在定中啊，可以升到兜率天噶，可以聽嗰個彌勒菩薩講法。呢個係佢哥哥叫無着菩薩。佢有個弟弟咧，叫獅子國，一母生3聖。呢個母親唔係一般嘅母親啊！我希望在座嘅蓮友亦都能夠生出3個聖人嚟啊！好，喺呢個世間弘化佛法。呢個天親菩薩咧，一開始咧係修學小乘教法。呢個人亦都係永非常嘅，亦都唔係一般嘅人。能稱菩薩嘅人肯定係聰明嘅，冇出家就聰明嘅，聰明到不得了嘅。呢個學咗之後咧，喺小乘佛法係非常通達。但係咧，要小乘傍大乘，去到大乘佛法啊，係睇得唔順眼噶。佢亦都唔係咁了解，咁樣講，喺不太了解嘅情況之下，開始要小乘嘅佛法嚟誹謗大乘佛法，話大乘佛法唔係釋迦佛講嘅，唔符合釋迦佛嘅三法人，唔符合教理等等等等，講咗好多噶。而且呢個咧辯才無礙，文筆又好好，佢呢個影響力係非常大嘅，因為佢喺小乘裏邊啊已經係個領袖人物。呢個時候，包括我哋小乘佛法裏邊嘅俱舍宗啊，就係從佢嗰個俱舍論裏邊後嚟就發展出嚟嘅。咁樣佢當時啊誹謗大乘，佢哥哥無著菩薩係修學大乘佛法嘅。佢冇事嘅時候啊，經常都嗰個兜率天嘅去行一行啊，都彌勒菩薩嘅嗰個兜率內院裏邊啊坐下噶，聽下彌勒菩薩喺裏邊講啲乜嘢噶。而家師地論就係佢從彌勒菩薩嗰度傳過嚟噶。
佢係學大成而家宏大成，但係佢知道佢嘅弟弟非常聰明，佢就好擔心。擔心乜嘢咧？擔心佢過世之後啊，佢嘅弟弟會以小成誹謗大成，會叫大成佛法受到極大嘅損害，同時亦都會令自己嘅弟弟咧，由於誹謗大成佛法而墮入無間地獄。於是咧，有一日咧，佢嘅哥哥就派人俾佢嘅弟弟天真菩薩送信啦。送信講乜嘢咧？話我就快死啦，病到唔得啦，想見你一面。佢哋兩個兄弟之間感情非常好噶。呢個天真菩薩聞訊之後啊，迅速咁樣去哥哥嗰邊去啦。喺路上嘅時候啊，佢嘅哥哥啊，無著菩薩咧就派人喺路上面去接佢。接佢嘅時候啊，呢個接佢嘅人就同天真菩薩瞓喺一個房間。瞓喺一個房間咧，呢個接佢嘅人就喺嗰個誦大乘嘅經典。誦乜嘢咧？誦十地經。佢誦十地經嘅時候啊，呢個天真菩薩耳仔係好點都要聽噶嘛，聽下聽下，有道理喎。因為天真菩薩嘅善根啊係非常好嘅，呢個唔係一般嘅善根啊，聽到感覺到有道理，但係仲未有聽完咧，因為佢只係誦咗一段有道理，但係細節嘅仲係唔係咁了解嘅，就咁樣。第二日咧就嚟到去哥哥嘅地方啦。結果咧到咗去哥哥屋企之後咧，一入去咧，佢哥哥啊冇病啊，喺度做乜嘢咧？喺度同大家講經啊，講乜嘢啊？講嗰個彌勒菩薩嘅瑜伽師地論啊，講呢個嘢啦。佢冇入房間，佢先喺嗰個窗嗰度邊嗰度睇一睇，佢冇病，佢講話仲好好，聲音仲好大啊。佢冇病，點解叫我翻嚟咧？就喺外邊就等啦，等佢講完咗之後先能夠入佛堂。佢喺外邊等咧，裏邊就喺度講，佢又喺嗰度聽啦。越聽就越有道理，越聽心裏面越有悟處。聽下聽下，感覺啦，我哥哥講呢個嘢唔錯喎。後嚟佢入嚟之後啊，佢話哥哥，你唔係病咗，話你快死噶，話要見我一面啦。佢哥哥講，我係病啊，但我呢個病咧唔係肉體嘅病，我係心裏邊嘅病。呢個病係從邊度嚟嘅咧？係從你身上面嚟噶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小乘佛法而妄自誹謗你，唔甚了解嘅大乘佛法，此等之罪啊，必墮阿鼻地獄。係由於你嘅呢種行為造成咗我嘅心病，我係可憐你啊！呢個天真菩薩聽咗之後，咁樣噶，咁我先了解一下大乘佛法，因為佢仍然唔係好了解噶。於是咧，佢嘅哥哥就開始就同佢講大乘經論啦，講咗好多。聽完之後啊，天真菩薩當下就對大乘了解噶，同時亦都成咗大乘佛法嘅信仰者啦。呢個時候啊，佢亦都明白咗以前造業，咁做咗咩業咧？做謗法嘅業啊！學佛嘅人都明白呢個謗法之業啊，比殺人嘅罪仲要大噶。點解咧？殺人係殺咗一個人嘅生命，謗法係斷咗你無量生嘅慧命。呢個問題罪業係太大，而且係斷一切眾生嘅慧命啊！於是咧，佢開始懺悔啦。呢個懺悔係從內心發起嚟，佢就走到哥哥嘅地方，佢同哥哥講：我以前啊，用我嘅如簧之舌啊，誹謗大乘經典，做下啲嚴重嘅罪業。我而家想懺悔，我點樣懺悔咧？我要將呢個舌頭咧就割咗落嚟，因為係佢做嘅業啊嘛。呢個無著菩薩就講啦，佢話弟弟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就係割咗1000個舌頭啊，亦都抵唔到你誹謗大乘佛法所做下嘅罪業啊！你唔好講話你割咗你嘅一個舌頭，就係你割咗你生生世世舌頭，你都抵擋唔到你做嘅呢個謗法之罪啊！咁佢弟弟講，咁點樣做咧？佢話你既然能夠用呢個舌頭嚟謗法，你點解唔用呢個舌頭再弘揚佛法咧？仲呢個對你有好處啊！後嚟咧，呢個天真菩薩就開始大力弘揚大乘佛法啦。後嚟咧，寫咗好多經論，人哋號稱天真菩薩，叫千部論主。佢寫嗰個論啊，寫咗有1000部，
咁寫咗幾多啊？一個人寫書能夠寫1000部啊，咁啊寫得太多啦。號稱千部論著，傳到中國咧，傳嚟咗29部，有29部論點係從佢嗰邊傳嚟嘅。咁樣佢對淨土宗嘅思想貢獻係乜嘢咧？佢依無量壽經做咗一部論，叫往生論。呢個我哋三經一論嘅呢個一論咧，就係天真菩薩做嘅，就係佢寫出嚟嘅。呢個係我哋第二個祖師，天真菩薩，佢係印度人。跟住嚟咧，就到我哋中國嚟啦。中國嘅祖師曇鸞祖師，曇鸞祖師係中國南北朝嘅時代嘅人，係山西人。曇鸞祖師啊，好細個就出家，15歲出家，去到五台山，佢屋企離五台山係唔係好遠嘅。到五台山咧，睇到呢個靈感嘅事情，睇到咩靈感？嗰個書裏邊冇記載，反正佢係睇到咗靈感啦，係睇到阿彌陀佛，定係睇到邊個咧？我哋就唔知咯。反正係睇到靈感啦，然後出家嘅。出家咗之後學四論宗，喺四論宗裏邊咧，修學就係嗰個百法明門論啦、12門論啦、百論啦，修學四論宗嘅。而且佢嘅修學啊，好有造詣嘅，已經成為咗四論宗嘅祖師級嘅人物嘅。佢可以教學啦。係四論宗裏邊嘅一個學者，同時亦都係一個講師。現在嘅四論宗啊，仲係將佢立為祖師嘅。咁樣呢個係曇鸞祖師。一開始咧係冇修學淨土嘅，一開始係修學其他嘅法門，就係佛教嘅其他嘅法門。咁樣有一個因緣咧，就學咗淨土。咩因緣咧？有一次佢喺注大集經嘅時候，喺注解大集經嘅時候就有病啦，而且咧病得就唔係好輕嘅。差啲就將佢病死噶，就喺佢病好之後啊，佢就諗啦，人嘅生命太危脆啦，呢個人單寂無常，邊一走就仲唔知道噶，我點解唔求一個長生不老術咧？嗰時候我哋中國啊，仲有嗰種道家嘅所謂長生不老術噶。如果我將來能夠修得一個長生，回過頭嚟再嚟注解大集經，再嚟弘法利生，咁又幾好啊？於是咧，佢當時係住喺北方嘅，係長江以北，就係從北方到南方嚟啦。嗰個時候南北朝，北方一個國家係北魏，南方一個國家係梁武帝，係梁朝。咁樣佢嚟到咗南朝嚟啦，就到我哋而家嘅呢個江蘇去拜訪一個人。呢個人係咩人咧？係道家嘅一個著名嘅人士，叫陶弘景。揾佢做乜嘢咧？求長生不老術，準備修個長生不老。呢個陶弘景啊，道家嘅法唔係輕易傳俾人噶，佢要睇根性噶，唔係話咩人都可以念南無阿彌陀佛，佢唔得噶。我哋可以我哋三根普被啊，佢嗰個係要睇你有冇仙骨噶，你有冇成仙嘅根基噶。結果睇咗曇鸞之後啊，你呢個根基太好啦，於是就將10本仙經全部都傳授俾曇鸞啦。曇鸞祖師攞住呢個仙經就翻去啦。就翻北方啦。喺路上嘅時候啊，碰到一位來自於印度嘅三藏法師，叫菩提流支。咁一位三藏法師翻咗好多經典嘅，呢個人亦都係一個大法師。碰到佢之後啊，兩個人喺埋一齊。曇鸞祖師就問呢個菩提流支啦，佢話：我哋佛教裏邊有冇長生不老術啊？然後嗰個菩提流支就問佢：你問呢個做乜嘢啊？佢話：我呢個此土有長生不老術，你睇有10部仙經，咁樣佛門裏邊有冇證得長生不老嘅嘢咧？菩提流支咧，唱住地下就：呸！你哋此土啊，邊有真正嘅長生不老啊？縱使係活咗1000年啊，仲要喺六道裏邊輪迴，你呢個係亂講噶。我哋佛教裏邊先有真正長生不老啊！點解？如果你稱念名號，往生西方極樂世界，壽與佛齊，與天地同存，與日月同更。呢個何止係與日月同更啊？係得無量壽啊！曇鸞祖師聽咗以後啊，仲有咁樣嘅事啊？呢個時候咧，菩提流支就俾咗佢一部淨土宗嘅書，
呢本淨土宗嘅書到而家為止我哋都唔知道係邊一本書，到底係《觀經》定係《無量壽經》？歷史上係冇記載嘅，但係我估計咧可能係《往生論》。點解咧？因為古代嘅歷代大德祖師啊，佢都會依佢修學嘅嗰部經，然後寫著作。因為曇蓮祖師寫咗一部《往生論注》，係咁樣噶。我估計可能係《往生論注》，但係歷史上係冇記載嘅。佢睇到呢本書之後，哎呀，《往生論注》睇咗係等於睇咗《無量壽經》一樣啊！咁西方極樂世界嘅景象、西方極樂世界嘅情景都喺裏邊，睇咗之後就歡喜無量，當下就將嗰個十卷仙經點啊，就燒咗啦。四論宗亦都唔學啦，寫啦。四論宗係咪佛法啊？係佛法啦，大家記住啊！四論宗嗰個佛教有一個宗派啊，放低啦，各自喺嗰個地方開始專心歸入淨土。呢個地方大家要注意啊！我點解提到將仙經抌咗，將呢個四論宗嘅嘢亦都抌埋一邊？點解要咁樣？我亦都要向祖師學習，要擱置佢，要歸入淨土門。你要走入淨土，如果仲拉住呢個宗嘅嗰種觀念啊，你走唔入淨土，你好麻煩嘅，你就會將你自己搞